平時揾石打卡就上面，而家我哋繼續直行錦邊過對面。係啊，神風洞啊！影張先，影張先。仔嘅神風洞啦。我哋開始滾邊啦，終於呢度開始啦。水泥廠，一陣放下航拍影下佢先。整晒樓梯級扶手喎，呢應該係俾啲釣魚，一直都有條路。廠啱啱放完航拍，收翻我哋先，佢哋喺下邊休息緊，避暑啊！好，起程。冇人捉。咁樣斜咧，繼續出去。隻雀咁大膽嘅，都仲未，係咪想我幫你影相啊？落船嗰個碼頭，哦，近咗呢個灣啦。揾個樹蔭遮下先。今日我未落水，好熱啊！啱啱放完航拍，入邊有個湖啊！又一個落咗水啦，太幸福啦！你哋落咗水，仲用咯！哇，放下溫先，我都唔係跳掣啦，真係熱到。頭先我影呢度咧，望出嚟呢度入邊應該就係個湖嚟。係啦，哇！咁近距離嘅？係啊，個湖咧一滿啲咧就喺度流出嚟噶啦，流翻出嚟個海啊！呢3個熱到傻咗啦，咩垃圾都有啊！水泡、救生衣、游水條。頭先望入嚟嗰個波板。應該到啦，但其實到咗唔係咁斜嘅啫，原來。啊，好熱啦！唉，呢度舊石有個陰位㗎，可以擺啲嘢喺度啊。我哋落水降溫。大波板啊，就係成日搭船見到呢塊大波板啊，都行得到嘅。
哇！轉過嚟就見到綠洲啦。頭先橫移過嚟嘅，哇！着短褲好驚啊！撲一撲落去就算㗎啦。想抱嗰啲嘛，阿長仔。唔係啊。橫掂都係有個窿啊！我哋游過去降溫。游咗過嚟啦。揾個最近嘅位游過去。係啦，我哋到咗村啦。呢個綠洲灣，我哋一陣游。喺呢個頭游都冇，係嘛？好近啫嘛。5分鐘咁遠。好似嗰個咩啊？白馬咀嗰度游過去對面咁。白馬咀。係啊。個馬南忽嗰度咁樣差唔多。白馬咀。好啦，我哋休息一陣咧，游過去，因為啲流咁樣嚟咧，我就向呢邊游，急不及待啦。啱啱我哋喺對面游咗過嚟啦，我哋過咗嚟綠洲啦，落唔落到㗎？呢啲石嚟㗎，下邊啲亂石嚟㗎，好多石。唔怕啦，唔到底。唉，大休啊！大膽跳落嚟，不過你跳落啲藤壺冇事嘅。爭少少，到㗎啦，爭少少。好熱啊！好熱啊！係啊，頂唔住啦！上咗嚟呢度，好靚啊，好似白角咁嗰啲色啊！講下航拍先。游水嗰啲幾遠去到，好彩呢度落嚟冇刮損個膝頭，掗住埲牆，跟住就摁一摁過嚟我呢邊。又要再上，
下邊凌空嘅。細馬哥我都話趕得切㗎啦，我哋1個鐘到咋，1個鐘到捆晒啊！綠洲灣，我哋一陣遊翻過去綠洲村，咁就可以郊遊徑去泳灘沖身收工。使唔使搬佢去海邊影啊？好啦，我哋行咗滾咗1個鐘咋，1個鐘啊，啱啱而家有幾點啊1點09分。哦，1點09分。應該1個鐘頭唔使啊，我哋遊埋翻過去。頭先我哋食嘢係12點鐘啊嘛。 4點。係啊，12點啊。係啊，而家點鬆啲咋，我哋遊翻過去啦。喂，我哋又翻咗嚟啦。玩完綠洲，遊翻過嚟綠洲村，跟住行翻出去。點半咋而家？滾完啦。咩收工啊？仲要去沖身呢？有排行啊，行郊遊徑。我好驚啊！好多蜘蛛網啊！你行先啦，你幫我頂啊！唔係網啊，冇得行啊！知道咁嘅案嘅時候，係啊，以前好威㗎，係有幾而家好猛啊！我哋係啊，去榕樹灣啊，行大路。我哋到咗洪聖爺灣沖身。港式早餐55蚊，咁誇張嘅？